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移居祖國遊記，我係光頭師兄。今日啊，做一個客戶，傾下初步裝修嘅話呢，跟住咪光頭師兄成日都話，喂，你有邊度做緊啊？等我上去睇下咁啊。好，今日睇下呢間屋係做緊啲乜嘢，睇下有冇啲啱自己心水，又睇下佢嘅工程如何。好啦，呢間屋呢就翻新嘅，咁啊，哇，咁啊變咗，基本上變咗毛坯啊！所有磚啊，各樣都打晒出嚟噶啦。咁咧，嗱呢啲又係啦，水電線嗰啲管鋪咗落去就唔識噶啦，就唔知人哋放咗啲咩落去啦。咁咧呢隻係入風管嚟嘅，入風管咧係依家目前最貴嘅水喉管嚟噶啦。咁咧個分別咧，俾大家睇下嚇。咁呢啲咧就係本身呢個單位拆出嚟嗰啲水喉管。咁呢一隻咧就係入風管。咁入風管有到咩好處咧？佢話對自己嗰個品質都幾有信心。咁依家嗱，譬如依家咁啊料啊唔使講啦，材料一定係最貴佢噶啦。咁啊，所有鋪好晒之後咧，咁啊鋪咗好多啊嚇，鋪晒啲管之後咧，就通知翻日豐嗰邊過嚟驗收，你嘅施工冇問題啦，咁咧就先鋪嘢落去。咁若果點解佢要驗收咧？因為佢驗收完之後冇問題咧，日後咧呢啲咁嘅水管有啲咩問題啊？有啲咩問題咧，佢就會保養嘅。日後產生嗰啲費用都係佢補嘅。除咗呢啲位，嗱，如果呢啲位有咩問題咧，就係施工方嘅責任啊！施工方嘅責任就即係裝修公司嘅責任啦。咁啊，唔通真係爆咗你走嚟入翻入風數咩？咁至於你話啊，呢啲有咩問題咧？呢啲最大問題有時有嘅都係可能一個針窿咁樣漏啲水都有啲機會。但係人哋入風咧，夠膽死同你保養咧，就基本上係咩㗎啦？對自己嘅品質就有信心先夠膽做啲咁嘅嘢。好啦，我哋呢一個單位就冇乜嘢睇啦，最主要都係想介紹下今次最主要想同大家介紹下咧，鋪咗落去自己用啲咩材料都唔知係嘛？咁依家呢啲咪自己望下咯。日後自己留意下係用啲咩，咪上嚟睇下。咁譬如依家今日我當自己係客人咁，叫阿小張，喂，你有咩裝修緊㗎？我要去睇下。咁咪上嚟睇咯，係嘛？一上嚟睇到佢哋係用緊啲咩材料嘅，咁自己心裏有數啊嘛。到自己嗰間屋裝修嘅時候，咪又踩上嚟睇下係咪用翻同佢哋所講嘅嘢咯，就係咁簡單㗎嘛。好啊，我哋依家呢度都冇咩睇啊，淨係最主要係嘛，睇咗個地下。我哋轉 location 去睇天花，走起程。Later。好啦，頭先啊睇咗個地下啦，我哋依家轉翻過嚟咧，呢個單位咧就做緊個天花。咁呢間屋咧就依家咁樣吊咗個邊出嚟先。咁啊呢度偷咗出嚟咧，冇辦法，因為咧呢度見到有條線喺度啊嘛，呢度啊準備裝個櫃喺呢度做個櫃，然後咧中間咧就焗爐啊各樣，因為佢個廚房都唔係好大，咁啊都唔緊要嘅，喺呢度裝呢個櫃之餘，大門有大門同埋唔使話直通去陽台啊嘛，咁啊最多都係呢個邊嗰度咧，吊頂嗰度咧就收翻飄翻出嚟都60公分㗎，呢度都飄翻60公分。不過個吊頂咧會吊到落去個冷氣機個面嗰度，咁咧變咗唔會飄出嚟，冇咁厚咧，咁就冇咁突壓啦。好，我哋睇下啲吊頂準備用嘅材料啊。講緊龍骨就係呢件咁嘅嘢。呢件咁嘅嘢其實，說實話，你話如果裝咗落去咧，根本
你邊度有嘢睇到啊？你睇唔到人哋用緊啲咩料嘅喎？嗱，好似咁樣呢條骨架，你睇下3米長，嗱我自己抽住噶啦，哇好重啊！同埋個重點係冇話條條揈嗰啲喎，咁你而家喂大佬啊，你裝咗落去，自己有好多裝修公司俾咩料你唔知㗎係嘛？咁呢啲裝咗落去，你就算人哋啊，你睇人哋間屋啊，人哋做好你都唔知啦。咁呢啲自己知道啊，呢啲料係咁樣嘅，講緊9蚊一條，呢啲9蚊一條，咁啊好多冇良心嗰啲咧，其實平到咧最平咧5蚊5個半都有一條嘅。有啲啊好少少啊，俾7蚊啦。咁啊，阿小張，我哋呢一間咧，咁啊買呢一隻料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嗰個卡骨啊叫。哇！呢條咧就仲貴啲，12蚊。哇！呢條我抽唔起添，一隻手。嗱呢條12蚊，又係3米㗎啦。咁啊貴嘅咧18，平嘅5、6蚊都有條。咁啊當然一抽上去你啦，3米咁樣揈嚟揈去都冇嘢嘅。咁啊所以呢啲自己知道，最緊要自己知道用啲咩料咩材料咯，係嘛？咁啊最好啦。嗱，正如今日阿師兄就當一個客人咁樣，喂，可唔可以你哋有咩同裝修公司講？你有咩工程做緊啊？我可唔可以上去睇下咁樣？咁咪可以嘅，咁咪上嚟睇下人哋用緊啲咩材料咯，係咪？係咪就係咁簡單？好啦，嗱，如果依家暫時未釘龍骨啦，咁釘咗龍骨之後咧，咁咧就先裝呢個9厘嘅多層板。裝完嗰個9厘嘅多層板咧，就跟住裝呢個防潮嘅石膏板。咁咧就即係龍骨，跟住就9厘板，然後就防潮石膏板。咁啊，一共就係做呢3樣嘢。咁啊，最緊要係知道自己係用緊咩材料。嗱，好啦，咁今日咧就睇咗地又睇過啦，天又睇過啦。咁啊，都係睇咩咧？因為未有櫃啊嘛，咁啊櫃又冇得睇啊。咁啊櫃啊，其實喺花姐鋪頭度都有得睇噶啦。咁啊，起碼呢啲做完啦，根本就睇唔到嘅。咁如果咁樣踩上嚟，咁咪知道阿花姐佢哋係俾啲咩材料人哋嘅用咯，係咪？就係咁簡單嘅啫嘛。咁我哋今日分享嚟到呢度啦。咁依家呢個 QR code 咧就係阿花姐個 QR code， 有咩直接數據加佢得㗎啦。咁我今集同大家分享嚟到呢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，麻煩大家分享、點讚同訂閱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